好啦，買陀螺啦，我決定都係買多盒啦，費事走多轉啦。個個都係兩盒咁買，個個都咁樣買，個個都一 set 買啊，冇可能唔咁買啊。好啦，俾錢啦。唔使咩，個個都係新。聽神，我哋而家咧喺深水埗，咁啊，你知唔知今日又有新陀螺出啊？咩陀螺啊3個陀螺嘅。有2款啊！咁啊，我哋咧聽神去 shopping 咧，今次去一個新嘅地方喎。你知係咩地方咧？就係一個深水埗嘅一間玩具鋪。咁啊，我聽人講咧，就話呢間玩具鋪咧就好多陀螺嘢賣嘅喎，同埋好新嘅喎。咁啊，我哋咧就落嚟睇下究竟發生咩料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呢個北河街街市啦。咁啊，間玩具鋪咧就唔近高登嗰邊嘅喎，唔近鴨寮街嗰邊嘅喎，就喺呢個街市呢度嘅，係啦，就係叫做318玩具鋪318。呢度咯，318咯，佢應該係叫做318號啊。咁啊，哇，有隻龍珠嘅，係啦，哇，入嚟啦 ，Ben 10，好多啲買啦，好啦，咁啊入去睇下咩料啦，係啦，哇，首先有魔幻陀螺啦，哇，喺度全部都係陀螺嚟嘅喎，你睇下，有冇最新嗰款啊？有啊，係啊，最新嗰款。係咪隔離嗰個？有啊喺度。係啦，擺住。哇，正啊！Hello， 做咩啊？呢個幾錢啊？呢個3盒嗰個幾錢啊？195。好啦。咩啊？你認得佢啊？Ken哥啊？係啦。Hello 啦 ，Hello。你買2盒定買1盒？買咗呢個先啦，一日買1盒啦，聽日我哋就買第2盒啦。聽日我哋唔開。哦，係咩？唔可以俾佢，唔可以俾佢買2盒。就放喺聽日咯。係啦，呢間嘢真係正喎，呢間嘢係啦。你買咗未啊？係啊。係啊，你認得佢啊？你有冇睇佢啲片啊？有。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就買呢個3盒咗先啦，係咪啊？哇！原來呢度都有雜誌嘅喎，我哋唔使 APM 買喎。點解得佢有藥嘅？係咪啊？你翻去慢慢介紹啦。哇！呢度有雜誌啊！呢度最正啊！呢度，哇！早知嚟呢間咧，好過去第二度啊！你睇幾多陀螺嘢？有舊嗰啲鋼鐵戰雲都有喎。係咯。啲舊款嗰啲都有喎。係咪真嘅嗰個？係啊，不過咧提禮拜日唔開㗎呢度係咪啊？禮拜日唔開嘅。我哋上次禮拜日嚟咧閂咗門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咧除咗有陀螺嘢買咧，仲有文具啊、戰隊嘢都有嘅喎，話。無面超人都有。係咯。昆牙又有。乜都有，好正嘅玩具鋪。頭先又有人認得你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咁就哇，超大陀螺款，超大係喎。咁咧呢啲咧，哇，做咩啊？勁多貼紙。哇，好多少女嘅貼紙喎呢度。少女。咁啊，竟然咧呢間嘢咧賣咁多陀螺咧，都會有賣假陀螺嘅喎。係啦，都有假陀螺。咩陀螺嚟㗎？新陀螺。係咪真㗎？聽神哥過嚟。有人係咪120啊？呢個係咪香港？係啊。叫咩名啊？呢個121。哦，呢個好細。知唔知叫咩名啊？好似係嚇？好似係佢有仲有9折。係。好啦。咁咧，聽神你睇下呢度咧，好咁多陀螺咧，但係都會賣假陀螺嘅喎。果然係真假都有啊，好犀利啊！呢個阿基里斯，綠色呢個咧？好似係叫做魔犬。魔犬啊？咩魔犬啊？唔記得㗎。呢個咧？呢個就係我哋嘅青龍。呢隻叫青龍。哦。呢個都2個餅。犀利喎！咁你喺邊度比賽啊？買完之後？我哋點樣參加比賽？你都唔知啊？我哋睇埋呢邊啦。嗱，好多少女嘢買啦呢度。有冇嘢買啊，妹妹？
呢度好多嘢買喎，好正喎呢度。呢個 BB 蛋啦，即係射槍咯，啲 BB 蛋咯。哇！呢個咩嚟㗎 ？Yoyo 喎，係啦。潛水鏡，電動曱甴13蚊賣埋。哇！Jason 你睇發射器做咩啊？唔知喎。可能假嘅，唔知係咪咧？真你莫嘅。揸落去真定假？有得睇㗎。Made in China 喎。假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度咧有真有假，不過咧就唔會呃你嘅。係啦，咁啊魔幻陀螺啦。呢個啊，仲有卡埋啦。呢個拔陀螺嚟嘅喎。係啊，一定要擺喺度咩？睇呢啲陀螺。哇，好舊㗎咯喎！呢啲外國版嚟㗎喎，犀利喎，好正喎。梗係犀利啦 ！B45都有啊，係咯，乜都有啊。好多個鐵字係啊。豬嚟㗎。係喎，彈珠人。我今朝先抌咗你呢啲公仔啫。屋企。哦，喂，嗰個韓國係咩啊？韓國魔車戰雲，韓國版嚟嘅咩？唔係，國內版嚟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好啦，買陀螺啦。我決定都係買多盒啦，費事走多轉啦。個個都係兩盒咁買。個個都咁樣買。個個都一 set 買啊！冇可能唔咁買嘅。好啦，俾錢啦。唔使咩？個個都有303。咦？呢個箱喺邊度買？呢度買㗎？幾多錢啊？呢個98。我哋擺40幾個㗎。你睇下，唔使去深水埗買嗰個咩喎？媽咪，原來呢個有呢個陀螺收集箱喎。嚇？陀螺收集箱其實加張嘢嘅啫喎。不過你啱啱買咗雜誌。係啊，最近啲陀螺鋪頭話你哋專係賣陀螺，買呢本嘢啊嘛。咁我哋先嚟咋。好啦，揸住呢個點樣相？好啦。咁啊，我哋特登嚟到深水埗咧，買呢兩個最新今日出係咪今日出啊？係啊，今日出嘅陀螺咧就係咁多啦。係啦，多謝大家收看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唔該晒。啊，咁我成功咧就買咗呢兩個最新出嘅陀螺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翻屋企開箱，係啦。咁啊，發達拆邊個先啊？拆舊啲嗰個先啦。舊啲個先，邊個舊啲啊？即係個數目邊個？120、121，係啦。好，翻回家，跳，嘣。